次輪到我啦！嚟啦！出到鐵鏈。哎呀，嗰個惡鬼真係發嬲啊！我哋快啲鬆人啦！細路，危險啊！我知道秘訣啦，最緊要咧就係瞄準對手嘅弱點，睇住你啊！哎呀，又似你啊，對住我隻腳嚟掟係咪啊？哎呀！好嘢！死木仔啊！咁快就學識啲秘訣，又似你啊！我會記住你嘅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做彈平啊，全名咧叫一擊彈平。我就係求村小學鬥球部嘅隊長，我係叫做三粒。我個名咧係叫做信念咩？係咧，你哋兩個讀邊間小學嘅？我哋兩個聽日先至正式係求村小學嘅小學生嚟嘅。我哋到時着得好整齊，而且我 OK 你嘅。係啦，彈平啊，你肯唔肯加入我哋鬥球部？加入鬥球部啊！希望你加入。好啊！好啦，我哋走啦。我要加入鬥球部啊！彈平而家終於認識鬥球啦，不過而家認識都未算遲嘅。媽咪喺邊啊？你想嚇死我咩？彈平，你都幾好記性喎，記得我今日教自由式，所以早啲嚟搵我學咧，係咪咧？媽咪啊，等陣先啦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噶。有咩嘢要同我講噶？係啊。好啦，你講俾我聽啦。教練啊，我哋要走先啊！再見啦，教練，我都要走先啊！好啦，記住聽朝早啲啊！我講俾你聽啊，我好中意鬥球，我想加入學校嘅鬥球部啊！咩話？鬥球？本來我好應該加入你做教練嘅游泳部噶，不過我頭先應承咗隊